今次我嚟咗邊度呢？經過14個鐘嘅長途飛機，你冇聽錯啦，係真係飛咗14個鐘嘅。咁我哋就即刻倒帶睇下呢14個鐘我究竟經歷咗啲乜啦。咁喺上條片啦，同完我嘅行李到備之後呢，我就自己入咗禁區展開呢個 solo trip 啦。而呢次搭呢，就係搭呢個 Etihad 啦，咁班機其實真係好靚嘅，但係我就咁啱坐就最唔注意嘅窗口位啦，加上頭8個鐘嗰班機呢，坐我隔離嗰位就係咁喺度咳啦，搞到其實我成程都唔係瞓得幾好嘅。咁之後搭完第一程機呢，就去咗呢個阿布達比度轉機嘅，咁佢就係阿聯酋嘅其中一個國家啦。最後呢，經過14小時嘅長征之後，我終於到達今次嘅目的地啦。大家應該估到邊度噶啦？韓國啦！咁唔得，我要休息一下先，陣間先再錄俾大家睇。2 hours later。Hello 大家，今日經過14個鐘嘅飛機之後呢，我就嚟到韓國啦。咁我頭先呢已經瞓咗一陣啦，因為真係實在太攰啦。咁而家呢就係韓國時間嘅差唔多4點幾啦，我就打算出去啦。咁呢個韓國之旅呢，其實頭嗰幾日呢，我就會係一個獨遊啦，但係之後呢，我就會同一個香港朋友呢，就喺度過幾日嘅。咁呢段片咧就記錄下我自己一個喺韓國有啲咩做啦，因為我都成7年幾咧冇嚟韓國啦，咁所以咧我都有啲陌生啦。咁就首先咧拍埋俾大家睇下我今次自己一個住嘅 Airbnb 大概係點啦，然後陣間咧就會出去明洞嗰邊啦，咁就可能去行下街啦，同埋去食晚餐嘅，因為我好肚餓啦。俾完大家睇呢個 room tour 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發獨遊之旅開始。我快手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。今次呢，我就係住呢個昌德宮嘅附近啦。咁就係一間好細好的式嘅一間 Airbnb， 都冇風景可言。然後睇埋個廁所先。係啦，都算唔錯啦。接受到，因為依家好平嘅啫。出去之前呢，首先要執翻我個袋先，因為真係勁重啊。咁今趟飛機呢，佢哋送咗呢啲環保袋俾我，咁我都拎住。今次嚟韓國呢，就整咗呢張 One Pass 啦，咁就喺機場嗰度整嘅，咁就可以當係特別卡同埋 T-money 咁用啦。咁推薦大家都記住要整 One Pass。OK， 準備一齊今次旅程嘅部位出發。好啦，原諒我咧，自己一個都唔係幾夠膽喺出面拍 vlog 啦，所以咧我就會聲音導航大家嘅。咁第一站咧，我就嚟咗明洞食呢個參雞湯啦。咁我其實係覺得麻麻地好味，所以大家就做個參考就得噶啦。食完了，我覺得一般般啦。接下嚟就開始行街啦，第一站去 Blue Elephant， 之後就去咗 New New 啦，簡直係刷新我對呢個飾物店嘅印象。之後呢，就係不斷行街嘅行程啦，咁亦都有睇到一啲應援燈啦，因為今次呢，我都有呢個追星嘅行程，不過呢個陣間再講。大家今日好凍噶，好攰啊！咁就總結翻今日第一日獨遊做咗啲乜啦。咁我食完飯之後呢，就去咗行街啦。但係今日嘅戰利品都唔算太瘋狂，咁就去咗呢2間度買咗少少嘢啦，頸巾啦，因為我其實有啲帶唔夠暖嘅衫過嚟韓國啊，我有啲低估咗韓國嘅冬天啦。Sorry。
咗條好平，就5000 won，幾好睇。跟住咧喺呢間嘢咧都買咗啲食物啦、戒指同埋啲髮嘅，同埋一個送俾人做手信嘅蒜頭公仔。跟住咧就喺 Style 度買咗條褲，咁就我最後咧就決定咗買第2隻色嘅。跟住同埋因為咧今日差唔多5點幾6點先食呢個晚餐啦，咁而家咧我又費事再食多另外一餐正餐啦，所以我就求其去咗7度買咗個包蛋同埋別飲嘅 banana uyu 啦，咁係啦，今晚我就喺度過啦，真係好攰，我會早啲瞓，聽日再見，拜拜。The next day。早晨大家，咁啦，而家起咗身咧，準備好晒出門口啦。咁但係今日我咧朝早起身嘅時候咧，就有啲作感冒嘅感覺啦。咁所以可能今日我就盡量唔會拍咁多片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諗住去屋企附近一個叫做安國站嗰度咧，就可能揾間 cafe 食少少嘢啦。然之後晏晝咧就可能去望園市場度行下同埋食嘢嘅。咁去到傍晚嘅時候啦，我就會準備做我人生第一次醫美啦，但係咧我今次就唔會做一啲侵入式嘅嘢嘅，咁就主要做翻皮膚管理啦。咁冇錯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出發。着咗琴日買嘅頸巾同埋褲，今日有陽光好少少，就我住嘅附近啦。咁嗰日啦，我就喺安國站度揾咗一間比較少人嘅 cafe，咁就坐低食咗少少嘢啦。但係其實食緊嘅時候咧，已經覺得自己嘅身體有啲唔對路啦，即係一度都有啲想作嘔啊，同埋都好似暈暈地嘅感覺嘅。咁去到晏晝咯，我都繼續按原定嘅行程去望園市場，但係食完呢串魚糕之後呢，就簡直係噩夢嘅開始。仲有冇現金俾串魚糕嘅錢，搞到要問隔離嘅外國人借錢。之後呢，去到呢段片呢，其實我已經喺嗰個地鐵站嘅廁所度嘔咗一次㗎啦。係轉 Airbnb 嘅日子，咁我要同呢間講拜拜啦。不過搬去1分鐘距離嘅另外一間，咁同埋原諒我琴日啦，真係好病，所以就冇乜拍到片啦。希望今日會好少少啦。咁我哋而家出去啦，拜拜。出面完全係1分鐘路程，而我而家咧就擺咗我個喼喺度啦，咁要3點先 check in，咁就去食少少嘢先啦。攰死我啦！呢度係買嘢，跌咗添。哇！我中意呢間多好多喎。雖然有啲暗啦，但係新淨好多，同埋似係酒店多啲咯。冇錯啦，一眼睇晒，但我只會喺度住1晚嘅啫。咁聽日就會見我個 friend 噶啦。但係如果大家想 book 呢間嘅話，我可以將個地址擺翻喺 description box。我已經換咗睡褲啦，我休息一陣，好攰。Hello 大家。而家咧就係晏晝嘅5點幾，咁翻咗嚟酒店之後咧就瞓咗一陣啦。而家就準備好啦，就諗住再出去附近中路行下啦，同埋揾嘢食。咁着咗呢件新買嘅衫，我幾中意。咁佢有個小 detail 係咁嘅。好，咁我而家出去。
最後總結翻呢個好短嘅獨遊之旅啦。咁其實今次咁趕急咁嚟呢個韓國呢，其實就係因為我買到呢個 Carrotland 嘅飛啦，咁就去睇 Seventeen 嘅，都完成埋自己一個獨遊嘅一個目標啦。因為其實我一度都好想自己一個去旅行嘅，之前都好似就係自己一個去工作啦。咁冇錯啦，雖然中間呢有一日身體狀況唔係咁好啦，搞到有啲行程呢都冇照到原定嘅安排去做啦。但係其實有時候覺得計劃真係趕唔上變化，所以大家如果有啲咩呢想做，都快啲今年呢趁住仲後生仲有力氣呢，咁就去做啦。咁我哋呢次 solo trip 呢就完啦，聽日我個朋友就會嚟啦，咁我就應該唔會拍片啦。咁係啦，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我嘅獨遊之旅圓滿結束啦，拜拜。